小肥豬，起身未啊？仲瞓啊？夠鐘翻工啦！你究竟揾邊位啫？揾邊位？揾邊位？揾你啊！我係 Vita，快啲起身啦！翻工啊！起咗身啊！翻緊，行緊行緊。起身啊！起身啊！我去完銀行買完早餐啊！起身啊！唔好再瞓啊！起啦！整個早餐食下先啊！有漢堡包啊！好啊，陣間啦。啊！唔好喐啊！做咩啊？做咩啫？唔玩啊！我唔食啊！唔食啊！你搵日早啲起身得唔得啊，大少？你又成日話朝頭早唔食早餐，人會冇力。死啊！而家輪到7號台唱歌。現在說永遠已經很。唔好意思啊 ，sorry。點解佢係隊啊？啊 ，sorry。暗選波動拳。肥嘢，唔係馬生，等埋俾嘢翻去研究，點解你打得咁 K 啊啩 ？Thank you。我以後都唔嚟玩啊！次次都輸俾你。聽講聽日有新貨到啊！你夠唔夠膽同我舅父打啊？細路仔講嘢唔好咁串，睇你舅父幾時得閒仲好啦。你輸咗都要送翻10餅帶俾我噶噃。自己有馬生你高興。請問你有冇？有啊，咩都有啊，隨便睇隨便睇。唉，好啦好啦，翻學，同你講過幾多次啊，叫你哋唔好沉迷喺啲遊戲機嗰度噶嘛，有學就唔去翻，又溝女，嘥晒老豆嗰啲錢。嗱，人仔細唔好講埋啲咁嘅嘢，唔好講埋啲咁嘅嘢啊！信唔信一個星期打2班冚，爛腳仔軟咁翻學啊嗱！小姐，呢張係卡片，後面咧就有埋我嗰個 call 機嘅 number。想玩啲咩 game 玩啊咁咧？我未玩過噶喎。哦，未玩過，咁唔啱試下2個人玩嗰啲先。好啊。呢邊咧？嗯。送你一程咧，小姐。你嚇死我啦！架車邊個㗎？借翻嚟㗎？上車先啦。喂 ，Rita， 你嚇鬼死人咩？喂 ，Billy 啊，名車係配美人，簡直係 very good 啦，唔使諗啦。試多轉先。有。點啫？中唔中意啊？我中意有咩用啊？我買尾啦。Billy 啊，不如搵日我哋再試過啊。咩咁大件事啫？而家試部車啫嘛。又咪一定要買？買車之嘛，買架車之後泊喺邊度啫？除咗供車之外，入油錢呢？停車錢呢？你有冇計過㗎啫？過多2個月又話要加租啦，加幾多都仲未知啊！你大少爺淨係諗住每個月點樣使晒自己份糧嘅啫。紅燈啊！紅燈啊！唔買咯！你喺我啲兄弟面前講埋啲咁算咩意思啫？即係話我食軟飯咯喎！屋企有好多嘢都係我買㗎，我都有份交租㗎。你心情好個月就交租，你心情好日就話買架車，我唔可以日日睇你心情做人㗎。我而家買部車㗎，大鑊！林大志，講唔掂你就走。這晚在街中偶遇心中的他，
兩個激情不停跳躍，跟他歸家。瘦小的晚風，不准吹去他，他那悠悠眼神快要對我説話。千千山靜，變變山靜，默默轉來吧，對我説浪漫情人愛我嗎？考生的眼光，輕輕欲問他，將他秀髮滾滾悠悠，每縷放下，被你污的晚風，實反應撫慰他，我已決意一生護着心中的他。喂，有雞翼食啊！去食嘢啊！嚟，趁住食啦！你搞錯晒啦！喂，大衛，你唔好咁衰啦！人哋日頭做完嘢，夜晚又要陪你出嚟親。唉，早 Sir， 你有所不知，我帶呢班友仔出嚟威啊，又飲又食，你估唔使錢噶？我大威咁晚晚出嚟蒲啦，又唔見我瞌眼瞓，呢一班隻二打六，有福唔識享啊！阿威哥，食乜嘢啊？你唔食埋先攞過嚟，嚇！先啦，大衛，出嚟飲酒啫嘛，使乜帶埋成班人啊？咁又唔係啦，祖哥，出嚟行冇翻3個人跟住，點知大佬啊？唉，手啲啊！喂，祖哥啊！你第日落地盤如果俾人夾啦，唔使驚啊！即刻發個女俾我，30人即刻到啊！呢啲事啊，親到啦，手榴彈都好多個。唔識啊呢啲。啊，仲有啊，我冇逼過佢哋噶，佢哋可以唔多嘅喎，上高幾百萬人等住申請來做外地勞工噶，嚇，早 Sir。係唱歌先。我唔識唱，你唱啊。我唱啊。唉，鬼叫咁。搞錯。喂，去邊啫？屙尿啊，去邊？去死！好急啊！喂，Gigi， 你認錯人啦，我唔係 Gigi。唔好玩我啦！我都話唔係 Gigi 咯，邊係玩你啫？你真係唔係叫 Gigi？咁你叫咩名 Mary。去廁所啊？唔啱嘅，我陪埋。3號台有2個鬼佬已經坐低咗啦。喂，你個男朋友仲早過你翻工啊，好心你應酬下人啦，人日日嚟揾你。我做知客嘅咋，我做咩要應酬佢啫？係啦，唔講呢啲啦。點啊？講翻層樓啦，我哋班 friend 預埋你噶啦。我都話冇錢喎，成6萬。賺緊㗎。喂 ，Yoyo 啊，佢話唔玩喎。點解唔玩啫？我哋預埋你噶啦。係咯，我哋乘勝追擊開鋪貼啊嘛。係啊，好唔好啊？我冇你哋咁多計劃啊，我冇錢啊。喂 ，Billy 啊，肥仔飲醉咗啦，走啦！走咁快？行啦，我哋都冇運行咯，走咯。走咯。整多杯啊！喂，嫂啊，你唔好帶運啊！單我哋賣咗啦。喂，你究竟做咩㗎？你有冇聽過一首歌叫做咩唔緊要啊？咩唔緊要啊？我唔係咁隨便呢張卡片有個 call 電話喺度，你隨時打俾我。好啊。咁你聽日咩時候打俾我先？聽日。最快都後日啦，唔係容不易，你以為我溝你噶？嚇？乜你而家唔係溝緊我咩？喂，走啊！聽日充電啊！喂，走啊！打咗放呢條嘅。咩事啊？你邊度㗎？夠膽溝我大威條女？嚇？唔會啊，大佬！唔會，我而家話俾你聽嚇，我打你我都係唔會啊！哎呀，嘔落去身鞋都，哎呀，仲嘔，你死啊！哇！哎呀！流血啦！威哥，流血啦！喂，咁點啊？過白線，威哥。
追你仲慘我攞校際冠軍啊！喂，咁黑嘅，行慢啲啊！放心啦，我梗照住你嘅。對唔住啊，Rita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。喂，11點鐘啦，起身啦，又遲到啦。嚟啦！請問 Billy 哥喺度嗎？咩事啊？佢喺唔喺度啊？佢瞓緊喎，搵佢咩事啊？冇，佢情人節訂咗4扎花，過咗成個月都仲未找數。嗱，張單同埋4個地址都喺晒度啦，一共990蚊。唉，死啦！約咗舅父添㗎。阿馬生，你舅父究竟知唔知訂㗎？我話咗俾佢聽搭1號 A 㗎啦，新光酒樓嗰2個站啊嘛。呢度對面係咪麥當勞啊？仲有檔嘢賣魚蛋嘅添。我落揾佢啦，麻鬼煩。 10零萬香港人咁有錢就濕碎啦。係啫，不過人哋有錢唔係一定俾你屈㗎喎。阿威哥話齋，呢啲唔係屈，係賠償啊，知唔知啊？佢而家剝穿阿威哥個頭，唔使賠。係啊，係啊，超哥，你睬佢都傻啦！呢條友啊，佢表妹遲2日就落嚟啦，佢仲唔儲定錢同佢表妹去海洋公園咩？你叫佢劈友都制啊！喂，你千祈唔好亂啊！我哋係嚟做外地勞工咋，打下交冇所謂。我哋唔係黑社會啊！邊個話做黑社會啊？超哥，唔知講咗去邊？不過你咪話喎，如果我搵到10萬銀，阿威哥唔知會俾翻幾多我嘅？係咯係咯係喎。咁幾多啫？幾多啊？幾多啫？我聽啦。好夠條咁知喎。講啊！幾多啊？講我聽啊！我諗都有3、5千。哇！咩表妹喎？喂，攞翻嚟！喂，攞翻嚟啊！唔好，喂，個銀包俾翻你啦！嚇，喂，睇下，攞翻嚟啊！哇！一張啊！整爛要賠㗎。講啊！你仲打唔到你？喂，哎呀！哎呀！喂，好睇佢咁嘅樣都唔似識坐巴士啦。呢層我睇得出。Billy，你真係喺度啊！差啲出咗去食晏㗎啦。跌落屎坑啊你！請。坐。咁你知我嚟係為咩㗎啦？你尋日咁巴閉。我哋 Billy 哥不嬲都咁威㗎啦。唔好喺陌生人面前太過誇獎我。咁呢鋪點計先？你喜歡點計咪點計咯，10餅啊，唔啱咪玩夠20餅。10餅啊，
好，幾時俾？哇！你幾有信心嘅喎，打完咪俾咯。啊，整個堅嘅俾你，我要個渣就得啦。做咩？咩做咩啊？哇！你唔係想同我講你唔識玩呢個 game 啊？咁我冇辦法俾10餅嘢你喎。嚟啦，開波啊，舅父！未玩完㗎，繼續啊！旋風腿，10餅。我依家唔係嚟玩㗎。咩？我又唔有意。咩？我整爛啫。喂，佢自己喂，你唔關我事啊！我唔理關唔關你事，至於整爛部電視就要賠，唔賠就報警。小明攞個電話嚟，唔好行啊，都係報警先。你快快脆脆。唔好行啊！死仔，你整爛部電視機。你唔好走啊！你做乜掹住我隻肥嘢？呢個咪我舅父咯。使唔使驚成咁啊？我俾你害死啦，舅父！喂，光仔快啲啊！沖涼啊！你仲企喺度做咩啊？即刻同我攞翻本通行證，快啦嘛！偉哥，俾多次機會啊！佢哋真係好搭馬㗎。搭馬？你琴晚俾我針對得咁叻，你而家話人搭馬？你咁矜貴咁錫身，快快上做你個體戶啊！威哥，巴乜閉？佢未試過咁樣問人攞錢啫，俾多次機會佢啊！你有教我做嘢咁話嘛？我話錯佢係嘛？我錯，你咁叻，你帶翻佢上去啦！通通同我擺上去！威哥，我唔係咁嘅意思，收翻佢算數啊！算數？我知你想揾大佬好耐噶，好，你而家咪做大佬咯。嗱，你幾個而家有大佬帶住你哋啊？唔係我唔要你哋啊！放乜屁？偉哥，你俾2日時間我一定幫你追翻條數翻嚟。咧，如果你肯同 Rita 講，我放你一條生路啦。你淨係同佢講，你話 Billy 知錯啦，唔買車，你唔好嬲佢啦。我今日心情都唔係好好啊，無情白事俾人扣1000幾人。超，睇唔睬我啊嘛！你想唔想滾水淥死，俾滾油炸死啊？Rita， 又玩呢課，咁絕添，好。喂 ，Billy 啊，阿群啊，喂，我而家同阿 Peter 仔啊，同阿肥仔喺東聯誼會3缺1啊，對住副牌好戇居喎，你攤喺屋企等運到咩？嗱，做兄弟嘅，俾15分鐘你即刻飛的過嚟啊！今日唔打。喂，唔係話？喂，
大哥，而家打牌咋，唔係打靶。你笑下啦。唉，你女朋友啊，又唔係第一次走，過2日翻嚟噶啦。睇我幫你砌牌啊！今晚趁佢唔喺度，一於打夠12圈。24、36，嚟，一講嘈嘈就到。喂，嗱聲收埋啲嘢先，鬆啲手啦。唔係話，記住揾啲嘢冚住麻雀啊！你買啊！死性喎，我唔知咪有病。我咁我咩喂？你自己用下腦啊嘛，攞電話。唔關事，做咩先？哇！打劫啊！你做咩啊，大佬？你仲扮嘢？咩事啊？認唔認得我？舅父？扣你老母！你尋晚啊，溝咗我大佬條女，仲駁穿埋佢個頭，係咪唔認數先？我尋晚幾時有駁仔仔，你冇扮嘢？記得。駁咩啊？冇。記得。咁你想點啊？賠錢咯，溝女就5萬，駁穿我大佬個頭就5萬，總共係10萬，2日內俾。我邊有10萬咁多啫？冇，1萬1日收錢。喂，冇啊！喂，大佬啊！有咩事慢慢講啊，大佬！你就算大佬手中都冇10萬噶。你條女啊，幾靚啊，身材幾好啊！哇，全家福喎，有成100幾隻手指喎。呢個你老母啊？你哋唔好搞你屋企人啊！啱啦，就居埋你屋企人，順便居埋你班 friend。唔關我事。唔好啊 ，Billy 啊，呢啲錢唔慳得噶，俾佢哋啦。咁我真係冇咁點俾啫？冇咪籌咯。我哋咁大班 friend，一人夾幾千啊，好快就夠10萬噶啦。你膽定喎？呢啲錢唔慳得噶。你講佢，俾唔俾？俾，我哋聽日約齊成班 friend 12點鐘喺福聯等啦。係啊，我去打電話。係啊，大家一場兄弟，有咩唔掂咪諗到掂咯 ，Billy， 你信我哋啦，放心喎。不見不散，你放心啦。唔該。咁我哋走得未啊？咪使支出黃氣啊！哦，實刮到你哋啊！哦，走！走啊！走先啦 ，Billy。快啲啊！唔好推我。執生啊 ，Billy。買嘢2日啦，10萬啊！唔好玩嘢啊！記住啊！因住你全家，聽到未啊？唔得，唔好咁啱嚟。得噶啦，嗰條友嚇到飆晒尿。走啊！喂，大佬啊，你唔走噶？我1日收唔到錢我都唔走。我有個女朋友喺度住喎。我又冇話喺度住，攞咗錢咪走咯。冇嘢。懶開死雞！閃電咁，所以有人叫佢做閃電飛鳳啊！嗰邊啊，跟住呢邊呢個咧就係10個月大，叫做觀塘打橫行。你問我啊？
一場，坐分埋我，想逼虎跳牆啊錢啦，咩啫？咩啫？你攞到錢俾我先得㗎。喂，支持下，支持下。喂 ，Billy， 呢邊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喂，唔好意思，頭先銀行攞錢遲咗。坐低先。遲得個群仔同 Peter 佢哋拖咗人，係自己都未見啊！唔該嚟啦，食啲嘢先啦嚇。嚟，係咯，飲茶。唔該。你朋友啊？大恩人啊，冇佢冇今日。孫姓陳啊。到而家仲未嚟㗎？喂，不如揾人 call 下佢哋啊 call 咗佢幾次啦，個死人頭都唔復機嘅。今日係咪愚人節啊？唔好意思，我去覆個 call。使唔使啊？咁多人喺度。喂，你怕生保啊？唔緊要喎，呢度啲冚唪唥都係熟朋友嚟㗎，唔使怕喎嚇。咪係啦，一次生兩次熟，你係 Billy 啲朋友，即係我哋啲朋友。嚟飲茶。邊個 call 907？做咩唔揾我啫？我點知係麗珍嘅啫？仲嬲我？嬲都得，等翻上嚟嗰度啦。你邊個嚟？我掛住你啊！對唔住，我諗我唔識你嘅喎。嬲啊！我係 Jenny 啊！我今日得閒。喂，我唔同你講住啊，我有啲緊要嘢做，我自己打俾你啊，係咁。多陣先啦，翻工啊嘛，都差唔多陣啦，係嘛？喂，佢 call 你啊？喂，究竟有冇人知我哋今日為咩事嚟飲茶？喂，乜你唔知嘅咩？乜 Peter 冇同你哋講嘅咩？冇啊，冇講過。乜你知咩？啊？其實今日叫大家嚟嘅。咩事㗎？走啦，不如。你為咗等我講啦。唔該。坐啊！坐。我哋 Peter 同大家講咗嘅，今日叫大家出嚟，因為我想同大家借幾萬銀。我唔怕老實同大家講，我生咗乳癌，過兩日就入醫院㗎啦。我自己就唔緊要啊，不過我屋企慣咗我一個人搵食㗎嘛。正所謂手停口停，我又冇積蓄啊，我真係冇用啊！喂，老陳啊，幾萬銀啫嘛，係嘛？啲嚟仔班死仔又係嘅，懶神秘。咁多兄弟一人幾千蚊都搞掂啦。係啊，幾千銀啫嘛。又早啲講，今日冇錢袋喺身啊。我都冇袋，聽撳機。喂，老陳啊，今晚7點半喺翻呢一度。係啦。唔夠嘅點都班夠你啊！記得啊，記住今晚7點半。走先啦。唔借咪話唔借咯，做乜玩人啫？你哋7點半攞錢嚟呢度，我切！你講咩啊？我講嘢。算啦，黑仔，有啲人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，你無謂同佢計較啊。係咯。算啦。嗱，老陳，我自己都唔係好掂，不過我仲可以諗辦法。你攞去。你俾咗佢，咁我哋數點啊？你有冇同情心㗎？人哋而家有病啊！我唔理。如果搞唔掂條數啊，咪話你唔掂啊，我都唔掂啊。好，錢係喺度啦。
攞得落手你就攞，係咪人嚟噶你？而家你面前呢個人啊有絕症啊，乳癌啊，分分鐘過唔到聽日。哦，人哋成個屋企靠晒佢噶，萬一佢香咗啊，佢啲屋企人點啊？你哋係咪人嚟噶？自己朋友都唔幫，錢唔係大晒噶。保重啊，老陳。哦，保重啊，老陳。喂，咁條數點啊？搵我媽。你翻嚟啦！大家姐，媽 ，B B 翻咗嚟啦，翻咗嚟啦！做咩咁耐都唔翻嚟啊 ？B B 你翻咗嚟啊？你睇，哎呀瘦晒啦，啦，個面青青啊！吓，哎呀，仲好興添啊！吓，唔係啊，行興咗啫嘛。你梗係冇湯水飲啊！嚟不湯你飲啊！瘦晒啦！咦，嗰個係邊個嚟噶？大恩人，大恩人啊！吓，佢姓戴啊，好中意開玩笑。哦，係，好似第一次見面。媽，喂，因為你瘦晒啊！媽，阿爸咧？阿爸聽日做大壽啊嘛，而家訂酒席啊，好快翻嚟噶啦。咁你隨便啦吓。得噶啦，得噶啦。唔該 ，B B。你兩個唔好嘈啦，今晚記住嚟啊，唔好似舊年咁啊。係啊。公安。嗱，飲湯，飲湯啦，飲湯啦。細佬啊，熱飲啦，睇你都冇乜湯水噶啦。係啊，唔好成日飲咁多酒啊嘛。係啊，真係啊。你顧住熱啦，顧住熱啦。客氣噶，仲有好多啊。飲碗湯先啦，冬瓜煲一樣嘅咋，呢啲最啱噶。睇下夠唔夠鹹啊？唔夠攞完俾你。攞完飲啦。你兩個真係曳嘅啫，邊個唔得閒同你玩？咪啦。阿媽，我諗嚟，我有啲嘢同你講啊。嚟，陣間玩，陣間玩。哥哥同你玩啊，乖啊，乖。嚟啊嚟啊！嗱，你阿爸聽日做大生日，買份禮物等佢開心下吓。哦。媽。吓？我想同你借啲錢。唉，今次係想攞幾多啊？吓？10萬銀？哦。大生，我仔係咪爭你10萬銀啊？唔係爭我，爭我老闆噶。媽，你今次無論如何都要幫我啊！我唔玩唔掂噶。我有嘅都俾晒你啦，大嗱10萬銀噃。妹頭啊，你咪有啲錢嘅？冇啦，買樓俾晒首期啦，本來唔使俾。係咪咧？係咪咧？我都叫你唔好搬噶啦，搬乜鬼嘢啊！快攞翻嚟啦！攞唔翻噶啦，媽，簽晒紙點攞啫？你喺律師樓做緊嘢噶嘛？你叫老闆攞翻嚟咪得咯，佢唔係追緊你嘅咩？哎呀，媽，點啊？媽，你千祈唔好亂講啊！人哋有老婆噶。你估我唔知你啲嘢啊？人哋有老婆都俾人追，快啲叫佢做啲嘢啊！你唔好咁講啦，嗰個人仲煩住你咩？阿鳳啊，阿鳳，你打個電話俾大強啦。唔打。你幫下細佬得唔得嘅啫？大強有間電器鋪嘛，10零萬有乜所謂？我唔打，要打你自己打咯。佢係你老公嚟噶，你快啲打電話俾佢啦。媽，我哋離咗婚2年噶啦。咁你幫下細佬有乜所謂至得噶？我都唔明白你嘅，男人間中滾下梗係有噶啦，你又咁巴閉。你講夠未啫？我嘅事唔使理你啊！吓？你幫下個細佬都唔得嘅，一個二個都係咁自私嘅。媽，你咁逼啲家姐啦，搞到佢嘅喊晒咁做咩啫？吓？你話我係為邊個啊？我都係為咗你啫噃。係啦，佢哋個個都啱晒啦，係我唔啱，係阿媽錯晒，係啊，阿媽錯晒啦，係媽錯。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，我即係話如果。
做咩啊？死咗人啊！老豆，我問你做乜嘢啊？公公，快啲借錢俾舅父啦，唔係婆婆有啦，媽咪同姨媽噶啦。快啲借啦，快啲借啦，快啲借啦，快啲借啦。借幾多至夠啊？10萬啊，10萬啊！10萬？你要10萬做咩啊？我同朋友夾份做生意，失敗咗咪爭人錢咯。呢個你朋友啊？你個衰仔啊！一係就唔翻嚟，一翻嚟打豬朋狗友翻嚟呃我屋企錢。你會爭人10萬㗎？咩啊？又問你借，唔好屈我喎。邊條線啊？收聲！阿爸，唔好咁。借俾你，就算我有10萬銀啊，我都同你老母環遊世界啦。我唔會借俾你㗎，我冇咁蠢。B B 講少句啦。冇嘢啊，你講少句啦。你對啲人好有乜用啊？呃神騙鬼，你仲係人嚟嘅？我唔係人，咁你係咩啊？我都係你生噶。我冇生過你個衰仔，我屋企錢啲㗎，你連慘都唔要你。我冚唔係你生噶，如果唔係你會唔俾錢阿英我讀書？你睇先大個天。吓，你讀書，你3年級你就改成績表啦。如果見家長有錢收啊，我就發達啦。你俾次做嗰個好戲俾我屋企睇啊！你邊啊你？翻嚟行開，你好巴閉，火燭鬼，撈咗幾十年先得嗰一條柴咋？你當自己英雄啊？嗰條柴人哋醒你嘅咋？你問心啊？你救個火未啊？你唔好咁話啦！我斬死你個衰仔！唔好攔住我！行開！行開啊！嗱你，你放低啦，做咩啫你？你正喺度報警！唔好咁啊！阿 B B 你冇嘢啊嘛？冇啊！喂，小明！哎呀，小明！你做咩啊？點啊？有冇咩事啊？冇嘢，好彩冇整爛我家傳之寶啫。頭先流好多血啊！唔好意思喎，算啦。不過條數我照追噶喎。梗係啦，我會諗辦法搞翻掂。喂，返屋企。喂，阿哥，要啲咩啊？有咩嘢補血噶？牛肉茶啦，一杯，整夠2杯俾佢。哦，要咩食啊？2隻雞翼，整夠6隻俾佢。好啊，我都要杯牛茶，唔該。咁點咪啊？流咁多血，補翻下啊！如果淨話有刀飛正你個頭，我諗住請你食魚翅。真係可惜，點解唔飛高啲咧？3杯牛肉茶，唔該。話時話，你老豆真係好火氣，真係可以去做公安。唔好提佢，好少人兩仔爺好似你哋咁大仇口啊！由細到大都係咁噶。根本就喺出邊受咗氣，翻嚟搵人嚟出氣。喺屋企係廿文廿武，阿媽家姐係忍佢啫，我唔忍佢噶。咩啊？出刀我驚啊？當我細路啊？6隻雞翼啊！喂，細個嗰陣時已經出刀噶啦。出刀唔算變態，你知係至變態係點啊？有咩唔妥你？平時又唔聲。好啦，等到半夜3更，瞓冧啦，失驚無神就吵醒你，話你點唔啱，跟住立雞毛數，人哋未瞓醒啊嘛，冇防備啊嘛，一輪騰光挑起你就花晒啦，變態唔變態你話佢？好笑咩？有好多嘢好笑啊！唔係，我唔係笑你。我係笑咧，我老豆又試過，失驚無神，半夜俾人一下吵醒。唔係巴閉係嘛？你跌翻去轉頭，文革嗰陣時俾人拉啦，失驚無神一拉就拉咗20幾年。你話
家家有本難念的經。你寧願你瞓到3更半夜俾你老豆吵醒，定你老豆3更半夜俾人吵醒？嚟飲杯。有辦法啦。海底隧道方面，香港入口同九龍入口都交通正常。陣間千祈唔好出聲啊！上次喺你屋企都冇出聲啦，都搞成咁。除鞋啦，要除鞋噶。唔高貴。喂，做咩啊？暈啊！今日我生日咩？今日做咩？對蟹座啊！冇所謂啦，咩都好咯。嗯。Jenny 啊，我喂 ，Jenny，做咩唔出聲啫？我冇嘢講啊。唔係咧，你聽我講啊。喂 ，Jenny 啊，我老婆唔放人啊嘛，冇咁嬲啦。你要咩？報翻數啊！你要啲咩？最衰我唔揾緊你啦，等我老婆叫我啦。喂，我要行啦，你食啖先。拜拜。我唔覺意㗎咋，唔覺意㗎咋。Jenny 啊，識噶。邊個嚟㗎？黑社會嚟嘅。冇，前晚喺卡拉 OK 飲大咗，唔覺意打親個大佬，話要我賠湯藥喎。我今晚上嚟揾你就睇下，如果你方便嘅，幫我出住先，我會盡快俾翻你。幾多？10萬。你過嚟。你記唔記得嗰度？記得。我哋好似喺嗰度識噶嗬。係啊。你知唔知喺嗰度每晚都有30幾個好似你咁嘅？你憑咩值10萬啊？你要錢嘛？好啊，好，我玩得起。你話你每次值幾多？3000、5000、10萬？你當你自己係咩啊？算啦，唔知就算，唔好再講。咪住！你叫你嘅賊仔朋友攞翻晒袋裏邊啲嘢出嚟。咩橙嘅？我攞佢2粒糖食啫嘛。呢兩隻同學仔唔係好報警噶。行啊！點解唔巴閉啫？你自己咪又係雞，有冇識得鬧人？你報警咯！我總唔信食2粒糖都坐監。搞咁多嘢啦！咩啫？而家唔係咩？行啊！唔好再搵食。啊！睇家佬係嘛？聽啊！做咩唔聽啊？算啦，走啦。
邊走啊？我俾人壞賊啊！我而家等公安嚟啊！我係搞大啊！咩搞大啫？你而家慢慢傾啊！啊，呢啲嘢我唔搞細啊，真啊！搞大話我係賊，我咁大個仔啊都未俾人話過我係賊噶，大家都係人啫，兩大晒啊！哦，你以為我偷佢？行啦，唔好搞嘢啊！咩行啫？佢唔道歉啊，我死都唔走噶啦！你頭先應承我咩噶？你應承我唔出聲啊嘛？唔係我出聲先嘅喎，佢出聲先嘅喎。而家你唔知出聲啊，偷埋嘢添啊！食咗2粒糖啊，話我偷嘢，你幫住佢做咩啫？而家我幫你啫喎。偷糖咪偷啊！買人哋真係報警上，咁我哋點啫？你兩個做完戲啦，可以走啦。Lonely, lonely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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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onely love。我願為你沉醉人，我願意做犧牲。如果要讓你換成我，我就好感激你肯不肯？唉，賤啊賤啊賤啊！咁樣搵女人錢，希望對到啦。唉，收翻佢先啦。喂，我俾你噶啦。咁真係對唔到咁點？我唔係唔信你啊，聽日對到我咪走頭咯。放心啦，實對到嘅。喂，話時話，你哋香港人搵錢啊，真係容易啊！要還噶，乜易啊？哦，要還嗰陣啊，問個第二個借過咪得咯。哇，乜你咁賤噶？如果個個都咁有錢噶？喂，嗰啲咧有幾多個啊？認真係得一個，應酬嗰啲咧就我數唔到啊！咁你認真嗰個唔嬲嘅咩？咁八卦噶你，梗唔俾得佢知。喂，咁應酬嗰啲咧，係咪個個都孭過噶？咩啫？你唔係話俾我聽，你未孭過啊？喂，咁你屋企有個女朋友噶，點解你仲要出嚟周圍孭？孭完咩你？啊，睇你啲眼神咁易話，一定未孭過。我未孭過，孭自己啊？我使孭自己？哼！我有女朋友嘅，我表妹啊，聽朝啊坐火車嚟啊！幾時孭噶？咩時候啊？我孭嗰陣啊，你都唔知喺邊。幾時啊？毛澤東死嗰年我已經孭啦。即係幾時啊？咁你又未讀過歷史啊？佢係唔知幾時咩啊？叫噃，喂，可以參加香港小姐啊？使乜講？哇，使唔使啊？你識咩香港仔？呢啲女仔你哋香港冇噶。咩品種咁巴閉啊？我試過啊，我最窮嗰陣時啊，飯都冇得開。佢每日喺個餐館嗰度啊，偷3餸1湯俾我食，好過平時。最近我落嚟香港，佢驚我冇錢使，俾咗2000蚊我。2000蚊啊，知唔知要儲幾耐？唉，啲感情嘅嘢，你又唔曉噶。我發個誓啊，我喺香港搵到錢咧，我第日翻去，我就要佢每個月有2000蚊使，餐3餸1湯。老友，如果你可以話俾知你嘅目的地嘅話，我都好感激啊！洛克道麗晶卡拉 OK， 好好啊！哦喂 ，BB，留件生日禮物啊！求下你啊！以後唔好叫我 BB 吓。先生幾位啊？唔該，我想揾 Rita 嘅。邊位 Rita？邊草噶？啊唔係，佢喺度做知客噶。
對唔住啊，我今日第一日翻工咋，我幫你問下。麻煩晒，唔該俾張台我。好啊，呢邊啊。行啊！請坐。我揾到 Rita 話俾你聽，好冇？好啊。幫我叫杯生啤，一碟雞翼，我去打個電話。先生，幫我買支花。唔使啊，唔該。啊，都好，妹妹啊。幾多錢啊？20蚊啦。嗱，家姐。 20蚊。有請3號台。先生，先生，唔該。做咩啊你？你嚟做咩？我問你做咩啊？着成咁似咩樣啫？我做 PR 得唔得？做咗幾耐 PR 啊？我做緊嘢，有咩第日先講？有冇同人出過街啊？先生，你有冇同佢出過街啊？經理，有冇同佢瞓過？先生，唔該你斯文啲喎。我問你啊，有冇啊？喂，Billy仔。咩啊 ？Richard 第一日翻工，唔好搞串晒吓。行開啊！你剛才所打嘅電話唔通，請遲啲再打。Rita，對唔住咯，咁人哋唔知啊嘛。你粒聲唔出走咗出嚟咁多日，咁人哋第一日見翻你，你着啲咁嘅衫，喂，仲要同條馬佬喺出邊咁唱歌，咁嬲好正常啫。冇嬲啦。喂，你留低條鎖匙。做咩啫你？喂，你唔好行，你聽我講埋先啦。做咩啊？啲花送俾普通朋友啫。咁即係話我連你普通朋友都不如？我唔係咁嘅意思啊。咩朋友都好，已唔關我事。俾我出去做嘢。有咩慢慢講好冇啊？你俾我出去啊！我哋坐，企喺度慢慢講啦。偉哥，聽日12點鐘之前咧，我第一時間就攞俾你。放心啦。翻出去，翻出去，八婆！黐線嘅。而家俾咁大力。快啲落嚟啊！咩事啊 ？Rita 俾人搞啊！喺邊度啊？喺更衣室嗰度啊！嚟，我哋入去。喂，快啲走啊！好多人入緊嚟啊！快啲走啊！你而家算點啫？係咪叫報復啫？係咪報復啊？放開我啊！你整到我好痛啊！你想結婚啫？我咪聽日同你結婚咯，咁得未啊？林大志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呢一世人唯一冇做錯嘅事就係冇同你結婚。你以為你係咩？好似係咁嘅男人，我遇咗30幾個啊！你都咁講我可以點講你？無論你點衰，點冇用，我從來冇怪過你啊！我之所以同你喺埋一齊咁多年，係因為我愛你啊！我咁耐冇要求過你俾啲乜嘢我冇所謂，我只係希望你對我好少少咋。你而家咁對我，好啊！外邊有30幾個男人啊嘛，我而家即刻去搵佢哋，希望佢哋會俾錢我啊 ！Rita。想玩人靚仔，你有冇事啊？你點啊？冇嘢啊嘛？你有冇事啊？你個衰人啊！你自己衰就好啦，仲要累埋 Rita。我送你翻去啊！唔好意思啊 ，Benny。Rita， 你自己走先啊，我要去睇下 Rita。好，再玩嘢俾我金嘅你，靚仔，你唔識我啊？喺我哋個場度玩嘢。Rita 係俾翻你㗎，算啦，六仔，走啦。小心啊！行啦，睇佢兩個都係玩唔起嘅咧。
吓，夠膽咪上嚟，一個打一個。俾你。哥，慢慢唱啊！乖啦吓！喂，俾你！喂！乖啦，我哋翻落去慢慢再玩過啦。我驚啊！俾你，冇啊！冇啊！搬我！你搬我！連你都唔妥我！俾啲顏色你睇下，一於肥你！我俾你，喂，好危險你！喂，唔好睇啦！你再計我砸扁你嘛冚家鏟！冇啊！俾你，冇，俾你，翻落嚟先啦！俾你，翻落嚟，翻。喂，俾好啦，唔好飲咁多啦，睇開啲啦。冇咗個女朋友，有咩咁大不了啫？你仲有大把朋友嘛？朋友冇晒都唔緊要，你仲有親人噶嘛？你咁玩落，我睇你唔住噶，Billy。而家咩咁大件事啫？一大好青年，大好前途噶嘛。你咁搞咗事啊，你實後悔噶。聽唔聽我講啊？喂，Billy。起身，係咪去接表妹啊？邊度嚟嘅呢度？哇！點落去啊？點落去啊？喂，幾點啊？幾點啊？吓？幾點啊？誒，嗰度，行啦，趕時間啊！快啲啦！喂，講真啦，好唔好睇啫？唉，俾啲意見啦。講心嗰句啊！有冇煙啊？有。嚟啦嚟啦！喂，阿靜，表哥，
做乜剪短晒啲頭髮啊？你做乜曬到咁黑啊？好肉酸咩？唔係，好靚仔啊！你都係，我都係，熟我哋嘅。哇！靚唔靚啊？好靚啊！係咪你自己車噶？啊！呢件衫一睇就知係高檔嘢。係啊！你一定係小平表哥啦，阿正時時睇你噶。係成日睇戲。佢係邊位啊？我結咗婚啦，佢叫陳白人啊。我過2日咧就同白人去美國啦。你唔恭喜我嘅？大家自己人，叫我 Brian 得啦。我哋啊，本來即日就走噶啦，但我梗係要嚟睇下你先啦。到你啦。啊係啦，我哋住喺海源酒店，一齊嚟傾下偈啊！嚟啊，一齊嚟啊！表哥，小平，正常反應。小平，表哥做乜嘢啊？小平，對唔住啊！喂，咪行住啊！喂，小平，我邊啫你？喂，小平，行車啊你！你冇理我，你走啊！你做咩啊？做咩啫？喂，小平啊！小平！坐啲啦。你唔好咁啦。感情呢樣嘢，不過你明嘅。冇咗女朋友，咩咁大件事啫？起碼仲有朋友啊嘛。就算真係連朋友都冇埋啊，你都仲有親人啊。你又唔似得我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有人跳海啊！阿哥幫幫忙啊！有人跌咗落個海度啊！有人跳海啊！而家有人自殺啦！小平，小平，點解我要識游水啊？明啊！喂，你等埋我啊！你唔好再跳海啦，大佬，我真係冇氣啊！嚟啊！喂，我表哥而家點啊？點解係無端端會自殺嘅？吓！喂，我諗咁唔算無端端喎。你一出火就同佢講話結咗婚，仲要帶埋個老公翻嚟。喂，你起碼寫封信知會下佢，俾個心理準備佢先啦。佢唔中意我咁遲話俾佢聽啊！我諗住俾個驚喜佢咋。驚喜？咁冇嘢啊！喂，林生，講埋先啦。驚喜啊！你失驚無神飛佢呢啲叫驚喜啊？咩飛起佢啊？甩啊，撇啊，拋棄啊，明唔明啊？我都冇同表哥談過戀愛，我點拋棄佢啊？冇同佢談過戀愛，你哋淨係嘟嘢㗎咋？嘟嘢？
你唔好扮唔知喎。毛澤東死個年啊，你做過啲乜嘢啊？咪讀緊小學4年級咯。吓？唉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去睇下表哥先啦，行啦。得嘅啦，林生，我會小心同你講嘅。咁啊，照好啦。嗱，你講時講啊，千祈唔好解開佢啲繩啊，唔係連我都撳佢唔住吓。good luck 咯。表哥，表哥，表哥，你冇嘢嘛？我想飲杯水。點解你從來都唔同我講嘅？係咪我以前做過啲乜嘢令你誤會啊？笑乜鬼嘢啫？你唔好咁樣啦，我知係噶，林生咩都講晒俾我聽啦。連呢句都講埋，我想飲多杯水。表哥，你做乜嘢啊？吓，有冇跌親啊？哎呀，冇事啊嘛？冇事。阿靜。喺以前我係真係中意過你，不過呢啲都係以前嘅事啦。我而家仲開心，你又嫁個好老公，去個好地方，America，啊，你唔使戥表哥擔心啊，真噶。對唔住啊，表哥。做咩講對唔住啫？我唔准你講對唔住啊！而家表哥又唔係娶唔到老婆，第日表哥娶到老婆咧，你一定要飛翻嚟飲，記住啊！係咯，咁咪好咯。翻去，我送你來。
我呢幾日有啲緊要嘢做，我唔嚟得送你機，你保重啊！我一去到美國寫信俾你啊！你去到美國啊，要生生性性啊，做人新抱啊！嗯，啲事，幫我問候你老公。林生，係，唔該晒啊！我唔使唔該。好啦，醒醒，記得寫信俾我啊！再見。咁啊好啦，3口6面講清楚佢。咁多事做咩啫？你做咩叫佢嚟啊？喂，我都係諗住幫你啫喎，大咗見你又話要生，又話要食。你講咩啊？佢哋結咗婚又仲有咩好講啊？明，好明你嘅心情。明？你明乜嘢啊？你啲咁嘅人，你明個屁！喂，好啦，你唔好自己講唔定搵我嚟出氣喎。聽講我都係受害者嚟喎，我都冇咗個女朋友啊！你冇咗係抵噶，我點同你啊？你隻狗公嚟啫嘛！你知咩叫狗公啊？嗱，你好巴閉，大情人啊嘛！弊在人哋從來冇中意過你咧，作大冇得意，毛澤東死嗰啲咩過？俾幅相啊你！喂，你咩啊？講多次，想打交啊？我唔怕你噶，嚟啊！打咩打？咁好打同我打啊！錢呢？又話攞俾我，要我等足成日。攞嚟，喺嗰度啊！攞嚟，唔使咁惡嘅。啊！還我！仆街！走啊！威哥，冇啊！威哥，冇啊！唔會啊！唔會嚟噶！睇你頭眼定係支杆啊！冇啊！唔關佢事嘅，威哥，係我自己跌落海整濕咗嘅，威哥。你唔對我，真係唔會嚟噶！再講一知唔知點跳海啦！翻去先同你計數。大佬，冇啊！流血啦！仆街，爸，咁耐步啊，唔該鏟。威哥，講白嘢走啦！仆街，佢走咗添，快追佢！追佢啊！追佢，唔好理我。小平啊，你翻咗上去，唔好再翻落嚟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嗰條友癲噶！哇，唔係啩？劈咗佢？唔要啊！我自己喺廟街買嘅啫嘛。乜唔係你老豆傳俾你嘅咩？就係我老豆乜嘢都冇俾我，所以我先要買翻樣嘢。咁過幾代，我啲子孫咪有家傳之寶咯。而家加鬼加猛。嗱，細佬，信不信係由你。我覺得你表妹仲係中意你。嗱，第一樣嘢你可以唔信我喎，呢科嘢我直情係專業嚟。我同你提起話你吹牛嗰單嘢，你知點反應？呢度講咩啊？毛澤東死嗰單咧，喂，你冇搞錯啊！佢一啲都冇嬲喎，
若然一個女人聽到第二條麻甩佬話同佢孭過，而實質又冇孭過，如果又唔嬲嘅話咧，除非佢對呢個人認真有好感。咁點啫？佢都結咗婚，有冇聽過離婚？美國好興。帶翻去先啦。留翻俾啲子孫好啊。頂，呢個時候點復機啊？邊位哥搞警察？家產仔，你聽住啊！今晚12點前你唔帶錢嚟沙田碧圖花園地盤咧，我就唔會再同你計。揾你老豆老母搞掂佢，聽唔聽到啊？你唔好搞我哋屋企人啊！係咯，帶翻咪好咯，翻鄉下啦，香港唔啱你。喂，不如你都去三水避下，我嗰度大把地方。我打算過澳門，我堂大佬喺嗰邊嘅。爛鬼支票仲有啲用，今次用原子筆寫實唔甩。你嗰邊主意㗎，上嚟搵我啊！攞去啊！好啊！我諗我呢個站落啦。好啊！保重。保重。對唔住，大家咁話。再見，拜拜。得未啊？大伯啊，今日你大壽，大家寬容啲啦，笑下啦，笑下。少奇啊 ，B B 未嚟啊，唔好影字啊！唔好等啦，影啊影啊！ B B 啊 ，B B，快啲過嚟影相 ，B B 啊，等等先吓，得你個唔記噶，你得呢一個咋？得啦，影得啦。預備下，1、2、3。點解咁遲啊？係咪10萬人嘅事啊？唔係，我揀你咪揀遲咗啫嘛。咁你點打算啫？放心啦，我自己會搞掂嘅。你邊有咁多錢啊？咁啱有個有錢嘅朋友，我借一筆錢俾我搞掂咗啦。放心，入席啊嘛。老媽姐啊，坐啊！多謝你坐啊！嚟，俾我利是你。飲啲咩咧？是但啦。係。啊？好。
爸，咩嚟㗎？嚇？阿爸，我幫你拆啊，拆嚟睇下啦，睇下。哇！呔嚟㗎，好靚啊！真係阿爸嗬？係啊，阿媽唔好俾爸帶出街啊，唔係引死女仔啊！你細路咪亂講嘢。大哥真係引死女人㗎。少奇，你話係咪？啱晒你阿爸。我幾廿歲俾你啱啊，少奇你啱啊！嚟，大家起拜啊！起拜啊！阿媽食嘢。起拜。起拜，起拜。馬上食啊，咪食呔啊！扮惡嘅，你食呔啊！你呔啊！食呔啊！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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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食呔啊！食呔啊！你食呔。快啲食嘢。媽，飲杯。飲杯呀！哦，嚟飲杯，飲杯，嚟大家飲杯，係招呼唔到，酒微菜薄啊！飲杯，飲先。爸，咩啊？你條呔未打好，係咩？B B 啊，俾封利是你啊，係利是錢啊。多謝阿爸。嚟俾封利是你啊！多謝多謝。食個包先，食個包。Spencer， 咦，Billy哥，乜咁夜啊？喂，幫忙，唔得啦，我收鋪喎。無論如何幫忙啊！今晚12點前送去呢個地址。睇午夜場啊！你聽到啦，多錢肯？唔得，600都肯。好，入嚟。唔該晒，1打紅玫瑰，呢個地址。Fiona， 咩啊？有冇卡啊？借埋支原子筆，唔該。等我包。哦，好啊，Billy哥啊，我寫張單俾你啊。哦，Fiona。記得幫我放埋張卡落去。又好。唔該。啊，未俾錢喎。呢個地址啱噶啦喎。俾住500先。喂，500就500啦。唔得，今次一定唔爭得。由佢啦，你又唔係第一次啊。冇唔得。得啦。我做一封利是。下次先至俾啦。呢個地址啱噶啦，啱，咁好啦。今晚12點鐘之前，我就幫你送到去啦。嗱，100蚊唔使寫支票啦。我爸原諒咗我。
啊？咦？喂，單啊，單啊，喂，單啊，喂，睇車啊！放開佢啊！啊！做咩啊？想做乜？我未嗌打就打啦，你好憎佢咩？靚仔，錢呢？帶咗嚟。以前有咩唔着？兜到包鹹。又係票啊！量你都唔敢玩嘢嘅。啊！大哥，我俾咗錢噶啦！呢條係我嘅投訴，而家同你計嘅係我屎忽數啊！我俾咗錢你啦，你要想點啊？吓！唔使我，我打佢！行開！打佢！行開啊！上啊！唔好過嚟啊！行開！係啊！行開！走！唔好打！走！超哥！走開！走開！超哥唔好打啊！超哥，小明，小明，偉哥，唔好打啦，偉哥，唔好打，唔好打，終於打，啊！喂，好咯，你唔好再打喎，你唔想打死佢啦？你呢個蛇二島啊！佢翻嚟偷正條數，我未同你計啊！係咪想秒打埋啊？行開！做咩啊？啊！想做法啊？係咪想唔撈啊？你邊個想唔撈出聲啊？出聲啊！啊！許少平，走啊！如果我冇咗你哋使死啊！仲有成萬幾人等住排咗落嚟啊！你班咁嘅冚家鏟仔，走咗嘢冇翻嚟啊！係啊！死啊！小平，小平，打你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好耐啊！喂，邊唔好啊！危險啊！唔好做啦！而家咪救你咯！救命！大聲啊！睇住啊，邊小心啊！係冇啊！冇啊！上翻嚟啦，邊你唔好啦，你上翻嚟啦！放手啊！放手啊！仆街！而家唔放喺之中啊！我冇力㗎啦！放翻入去啊！你再唔放翻入去，你頭上我都唔夠力㗎啦！
靜啲嚟，老婆。喂，唔該，呢條喺邊度啊？又係你個衰仔啊！你唔好再埋聲打嚟啊吓！我話知你喺醫院死鬼咗啦，我都唔會再俾我女去見你噶啦。有乜打算啊？有乜打算？翻3歲咯，等人咯。喂，你冇嘢做，不如嚟3水玩幾日啊？當散下心。費事啊！擺你女朋友翻嚟揾你，我見到咪仲心啊！好賤格，但我真係好愛你。我介紹個朋友你先啦。小平，小平，做咩啫？咪行住啊！心噏啊！B B 啊，佢好過俾錢你使嗰個好多。我諗你唔會信佢講啲嘢㗎，佢發神經，佢痴痴地喎。曾經同我講過話喺大陸嗰陣時咧，3樓跌個樓啊，跌壞咗個腦，佢經常亂咁講嘢㗎。呢排你千祈唔好聽佢講啊！邊有女人會俾錢我啫？你點會信埋啲咁嘅嘢㗎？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喂！ Lonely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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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onely love. Lonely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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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onely love. 我愿为你成罪人，我愿为你做牺牲。如果要让你换成我，你愿不愿意肯不肯？假若你没有回答的勇气，或许你根本就想逃避，也许你该找个新的情人，陪你一起游戏人生。世上有许多痴情人，总是在一直不停地问。世上有许多负心人，总是在敷衍他的情人。希望你能够细思量，是否与